係完美落地嘅，結果係非常之好嘅，好靚好靚，個個都好中意，佢有兩個小朋友好中意。期待你下一個300平豪宅。對我們的施工和服務滿意嗎？OK， 你哋嘅個服務好好。就係結合咗國內嗰啲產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變壓器嘅問題。因為我發覺國內嘅施工團隊咧，包括係一啲做水電嘅未接觸過咧，係真係唔係好識去做呢樣嘢。國內電工咧唔識，跟住咧通過電話溝通啊、微信溝通，但始終都係解決唔到。但後尾都係要師傅，你哋嘅師傅即係親自上門嚟解決。即係需要體會到咩咧？日式呢樣嘢咧，真係需要好專業嘅人士過嚟解決嘅，唔係話你立亂去揾一個國內嗰啲師傅嚟搞就搞到嘅。而家佢啲好強啊！為什麼選擇德信而不是其他同行？我哋完全冇去對比其他嘅，包括話性價比啊都冇，因為我覺得睇你老細啲視頻之後咧，發覺你老細好有追求嘅人，因為你用得日式嘅嘢咧，我覺得啲客戶咧都係對品質啊各方面都係有一定好比較相對我會高啲嘅要求嘅，我覺得係咁樣，所以就揀咗你哋德信咯。我係好中意用佢哋嘅日式嘅產品，因為咧特別係呢個浴室。佢咧夏天同埋冬天咧，我都唔會擔心啲小朋友會凍親。拉埋啲門咧，佢就會好保溫。小朋友喺度玩咧，都唔會話驚佢跣親。佢係啲材料各方面都好，我覺得佢係好人性化咯，係好。我就唔需要嘅，我就夜晚佢沖涼嗰陣時咧，我就涼個水淋一淋呢啲位就好乾淨啦。而且係啦，佢有一個就係好快乾，幾乎兩個小朋友日日都要浸。1號嗰陣時啲親戚嚟參觀啊嘛，啲小朋友好中意，個個都話要帶衫過嚟喺我屋企度沖涼。個個話最欣賞就係我屋企呢一 set。啲大朋友小朋友見到都話，哇，咩叫妄想嘅浴室，馬桶都好好用，好即係你行過去好自然，即係喺觸感咧係非常之靈敏嘅。一行入去咧，你都唔需要行入去，你只要係一個開個門就會自己識別到要開過去啦。入住咁多日我都未清洗過，佢都仲係咧好乾淨，冇異味。好似我哋之前用開嘅咧係國內即係國產嘅咧，要成日都要去清洗。我發覺我哋住咗過嚟幾日啦，呢個都用得好密嘅啦，但係咧你咁樣睇依然咁樣睇咧，一樣都係周邊都係仲係好乾淨嘅。呢個地膠一定要推薦你哋，如果有可能嘅話，即係要用日本嘅地膠，好快都你根本隻腳塞入去，你乾出嚟嘅，唔會濕嘅，唔會整到你個地面係濕嘅，佢好快乾啊，好快乾水，好熟碎，係唔會話你完全唔擔心佢會滑，冇水漬嘅，而且好大力，一拖把一拖兩下就搞掂啦，又冇坑位，又唔會驚佢臭，哇，都好好用，而且咧啲收納真係好好啊，佢逐格俾你啊，會俾你話你想擺啲咩啊，雖然有啲亂下，但係咧真係好好用。啲小朋友好似我女呢啲膠箍啊，啲乜嘢都好，我都會咁樣擺咧，就佢就一格格，你一望就好清晰啦，而且咧好方便咩咧？佢一抽出嚟咧，佢可以直沖水沖完就得啦。係同埋呢個呢個，因為我屋企有2個小朋友嘛，咁咧佢個仔又唔夠高噶嘛，要踩到呢上面咧，喺度打水龍頭啊嘛，但係咧佢下邊仲有一個收納櫃嚟嘅，係啊，所以嗰陣時買呢隻都係覺得佢。好啲收納空間係真係利用得超犀利，係啊。為什麼堅持做3分離衛生間？嗱，雖然我屋企係有即係有2個廁所吓，但係我哋4個人，即係我哋試過真係咧，個女喺度沖涼，個仔喺度屙屎，個老公喺度屙屎，我喺呢邊度卸妝，真係要用到噶。係，雖然即使係4口住入房細啊，我都隔出嚟讓大家冇錯啦，即係呢個功能就一定要用嘅。我們有沒有達到你裡想要的效果？有啊，都好符合。喂，即係落地真係完美落地嘅，結果係非常之好嘅，好靚，個個都好中意，仲有2個小朋友好中意。期待你下一個300平豪宅。好。